香港咧有85%嘅明星藝人都係跟我學㗎啦。學完我都會送我啲紀念品俾佢，包括話阿峰哥哥，佢以前都跟我學過打鼓㗎。今次台慶，因為佢太忙先走得甩咋。不過如果嗰陣間你哋同我一齊唱歌大聲嘅話咧，佢都準備送一啲紀念品俾你哋喎。你試下啦噃。Everybody ready? Yeah! 峰哥，你準備